大家好，今日咧我想同大家介紹一款素菜，叫做素鴨。咁我哋今日嘅素鴨咧係同傳統嘅素鴨咧有少少嘅唔同，我就改進咗嘅。咁裏邊咧加咗啲紫菜喺裏邊，使到個色香味型同埋營養成分都有好大嘅提升。我希望大家同我一齊嘗試下。而家介紹材料。好，今日我同你介紹材料。材料咧我分兩個部分。第一個部分咧就係醬汁用嗰啲材料。咁醬汁我哋就用3杯嘅微微地有溫度嘅水啊，凍水咧就冇咁好。如果有太熱就唔好，微微地有啲溫度就得啦。咁仲有素蠔油啦，仲有生抽啦、鹽啦、糖啦。一陣我哋開勻咧變成一種醬汁。咁咧另外咧呢部分咧就係紫菜啦。紫菜咧我哋用包壽司用嗰啲紫菜片啊。四四方方嘅，咁仲有鮮腐皮啊，就冇用乾腐皮啊，鮮腐皮咁佢至好包嘅，咁佢樣係點樣咧？就我包嘅時候打開嚟，你哋就知道佢原來係點樣噶啦。而家我哋都搞啲調味汁，嗱喺啲溫水裏邊咧，我倒入呢啲鹽啊、糖啊，同埋生抽啊，同埋素蠔油啊，擺幾種加起嚟。攪勻就變成係調味汁啦。嗰啲素鴨嘅味道咧，就全靠啲汁啊！汁咧可以試下，汁嗰啲味道就係我哋後嚟咧食素鴨嗰種味道嚟嘅。咁下一 part 咧，我哋就係要摺腐皮卷啦。咁樣咧，嗱呢啲鮮腐皮咧，我哋咧係分3步嚟摺。第一個咧要摺3，嗱咁樣摺成3份，摺成3份。咁啊呢個3，第一個摺3。摺完3以後咧。我哋咧就要喺呢個動作下邊咧就要放腐皮啦，放啲紫菜。紫菜點放咧？先放2塊搭起身，啊打孖嚟啊！咁啊，以後咧第3塊紫菜咧，我哋要對摺，咁就變成係打雙啦。咁我哋放喺中間，以後咧由我哋咧就。第2步嘅摺法咧係摺4，嗱摺4咧係咁摺法嘅，左邊摺一摺，右邊又摺一摺，以後咧又對摺一下，嗱咁就叫做4啦。嗱第一次係3，第二次係4，咁咧3、4、4，我哋摺第3步咧仲係4啊。嗱咁左邊摺一摺。右邊又摺一摺，向中間嚟到咁摺，再對摺，嗱咁叫做4啦。咁對摺啊，咁叫做4啦。嗱我哋摺完啦，3、4、4咁嚟摺法。咁以後咧，我哋一放手咧，嗱佢彈開嚟嘅，咁啊佢嗰啲仲有彈性，因為乾乾地。咁我哋要攞橡筋繩。把佢做一個臨時嘅固定，等一陣浸軟咧，佢冇彈性咧，我哋除咗佢係臨時固定啊，用棉線紮就得。咁摺完以後咧，我就放喺調味水裏邊去浸。我啲調味水差唔多係浸過面咁滯嚇。咁咧我就一放手就浮起身啦，所以我哋加個蓋，咁就把佢混喺中間度。咁先浸5分鐘先。嗱浸完5分鐘啦，佢好軟啦。咁咧又脹卜卜，咁依個時候咧，我哋要把橡筋繩除咗佢。如果唔除嗰啲橡筋繩咧，紮得實嗰頭咧，我哋中間咧就入唔到啲調味汁嘅，咁啊中間咧就會生骨㗎啦。咁我哋咧鬆開啲橡筋繩先，嗱鬆開橡筋繩，我哋打開個口，等啲水咧。等調味水入去中間嗰度，咁等中間都吸收咗啲醬汁，咁咧就會更軟啦。咁咧啱浸咗5分鐘啦，我哋仲要浸多10分鐘，總共呢溫水咧係浸15分鐘就夠啦。如果凍水咧，可能要浸半個鐘。咁我浸完以後咧，把啲醬汁倒出嚟。倒出嚟咧，我就排碟就去蒸啦。咁咧啲碟咧，我預先咧放咗張牛皮紙喺度。牛皮紙咧就防黏嘅。如果我哋冇牛皮紙咧，素油得。不過牛皮紙我覺得佢防黏嘅作用好過素油。咁
咁多餘嘅水都揸一揸出嚟，咁排好佢咧就準備咧去蒸啦。蒸之前咧做一個動作，就要把啲牙籤或者竹籤去吉一吉佢啊，吉佢等多啲窿。我哋蒸起嚟咧，裏邊好多氣嘅，就蒸到一個波咁樣。如果冇排氣口咧，佢就扯到佢變晒形啊。所以我哋要吉啲窿係好重要嘅。咁咧蒸下水滾就蒸大概係15到20分鐘就得啦。蒸完啦，咁我哋咧佢要停一停火，以後咧我哋拎出嚟等佢定一定型先。咁咧就係拎出嚟咧，把多餘嘅醬汁倒出嚟。倒咗多餘嘅醬汁啦。咁我哋咧涼凍佢就先能煎嚇。咁涼幾耐咧？大概涼10分鐘左右。咁咧要反覆翻動佢啊！依邊涼凍咗，又去反嗰邊。有兩個作用，一個涼凍啲，第二個涼乾啲。咁再反一次，好啦。經過反2、3次以後咧，咁佢凍得差唔多啦，啲水分係走得差唔多啦。咁我哋咧都未乾得好犀利，咁我哋又揾啲廚房紙啊嚟幫手印一印佢，咁佢更好啦。咁呢邊咧印乾咗啦，咁我哋再反下佢，我哋要印乾埋另外一邊。我哋印埋呢邊先，我哋摸下佢表面咧係乾咗㗎啦，嚇表面乾咗，但係中間唔乾唔緊要啊。咁我哋煎啦嘛，咁啊開火落油，等啲溫度上嚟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放落去煎。咁煎咧係好快嘅，就用中火嚇，慢慢煎，煎到金黃色就得啦。咁大概一邊咧煎分零鐘，佢就會達到呢個效果啊！就唔好猛火，猛火就好快把佢煎燶嘅。我主要攞啲顏色煎香佢，等佢香佢啊，等有金黃色咁香香脆脆咁樣樣就。反過嚟，呢邊更靚啊！你煎成咁嘅顏色係比較合標準啦，非常靚。咁我就兩條都煎好咗啦。咁而家係唔能夠切嘅，而家切咧比較軟啊，佢就熱。咁我等佢凍一陣先，大概6、7分鐘，咁我哋至可以切啊。切咧要輕輕切。因為咧慢慢鋸下咁切，咁就好啲。咁我哋兩條點樣排點咧？我哋把佢排成品字啊，即係咁樣好睇啲。你睇幾靚，好似燒鴨咁樣啊，有啲咁嘅效果。同時咧，我哋放咗紫菜咧，效果更好，喺色香味應氣上面都有提高。啊，呢個紫菜腐皮卷非常之好食。嗱，我哋而家有3個溫馨提示啊。第一個咧，我哋呢個調味汁咧。我咧就用溫水，用溫水嘅效果比較好啊，就咁樣咧可以15分鐘咧就泡浸完畢啦。如果揾凍水得唔得咧？都得嘅，但要浸半個鐘頭，但千萬唔能夠用熱水，用熱水咧就把啲腐皮都浸爛咗啦，所以係唔得嘅。第二個咧，我哋要放紫菜咧，就要放我哋接咗腐皮卷咧，叫做3、4、4啊。第一步係接3。喺接3嘅時候咧，接完咧，我哋要放紫菜啦。如果我哋喺4喺後邊個2烹咧接放咧，嗰啲腐皮把啲紫菜包得唔夠多，咁就會把啲紫菜嘅顏色現咗出嚟，就等個紫菜腐皮卷咧就黑黑地色就唔好睇啊。所以我哋記得喺第一步嘅時候，我就要放紫菜。第3個咧。我哋蒸腐皮卷之前咧，要把啲腐皮咧，我要攞啲牙籤嚟吉啲窿喺裏邊，因為咧我哋蒸起嚟咧，裏邊啲氣體就會把啲腐皮脹得脹卜卜咁，會扯到佢變晒形，所以吉啲窿咧係以利於排氣，我哋要
注意呢方面。呢個素鴨就做完啦，你睇下又簡單又健康又好食，我希望大家都嚟嘗試下。同時呢，我以後呢仲會陸續推咗多款嘅素食俾大家，希望大家呢繼續關注我其他視頻同埋訂閱啦。再見。